早晨啊，大家今日咧又嚟呢個非常之 good morning 啦！你睇下太陽非常之大啦，天氣非常好啦，但係我仍然係非常之病啦。不過咧，每一個 good morning 咧就由呢個好嘅早餐開始。咁我哋買咗張年票嘅，咁就唔好諗住你玩完一次咧就可以俾你嘅 friend 咁樣，因為咧佢入場嘅時候咧，佢就要影你相，要有個 photo pass 咧，你先可以入去嘅。所以咧呢張嘢咧就係你㗎啦，你冇得賣出去或者俾第二個嘅。而家我哋佢仲細過香港嘅迪士尼咯，唔知係咪因為有啲地方佢而家維修啊，或者冇開，因為而家冬天咧佢唔係旺季，可能佢有好多地方閂咗，我哋去唔到定係咩咯？但係都幾細下咯，同我想象中爭好遠咯。如果咁細嘅話，我又覺得除非你中意玩機動遊戲啊嗰啲，但係機動遊戲又唔係多喎，好似跳樓機。跟住2個過山車，3個過山車，跟住又好似冇咩咁樣啦。但係咁一場嚟到黃金海岸，冇理由唔去噶嘛！啲主題公園係非常之出名咁樣。但係咧對我嚟講，我就覺得嗰啲一條路兜個圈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就嚟到即係嗰個 VIP Pass 嘅其中一個 theme park 啦，就係 Sea World 啦。唔知有咩睇咧？我睇佢 catalog 咧就話有北極熊睇嘅，咁就好期待啦。我之前咧唔呃大家啊，我釣魚釣到一條咁大嘅 stingray， 我發到上，我冇釣到上嚟啦，但係咧我係有釣到佢，勾到佢，跟住然後咧，因為我條魚絲同魚竿唔夠力咧，我扯唔到佢上嚟咯。我要話俾大家聽，我有幾勁。呢度，你有龜頭，你有龜頭。有錢又有吉咧，就不妨落去玩。咦，唔係好貴嘅啫喎，係嘛？60蚊，大概60分鐘。
大家估下我喺邊度？